俾大家少少啦。今日咧就喺度大家娛樂一下啦，玩下啦。我真係好驚你哋會笑我啊！好啦，而家嚟啦，我未試過。回來的，你不要跑的。好啦，眼前我哋開埋呢個箱先啦。我都唔記得咗呢一個係咩東東哦。我都差啲唔記得咗喎。呢一個咧係一個風扇啊！阿蘭姨好中意買風扇。我呢度有個說明書啦。咁啊有個說明書就一定㗎啦，唔知跌咗啲乜嘢添，唔好理。我哋說明書擺埋一邊。通常蘭姨都唔睇㗎啦。咁佢咧就送咗2個鈎仔。咁呢2個鈎仔咧就係咁嘅樣嘅。咁我好中意用呢啲啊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我第一次見嘅東西。咁啊佢就係螺絲嚟嘅。咁其實我想試呢一隻嘢好耐㗎啦。我屋企人咧就成日用嘅，咁就唔使轉牆，咁啊又係黏，咁咧所以呢一個螺絲咧實際都幾好用。不過我見佢個設計咧，佢呢粒釘，佢呢粒釘咧其實係一啲咧好似人哋釘喺邊啲地方度咧，釘喺一啲荷包咧，咪有時會有啲咁嘅釘嘅，或者牛仔褲都有啲類似呢啲咁嘅釘嘅。佢只不過咧係溶咗，嗱個底係咁嘅樣嘅，只不過佢係溶咗喺入邊嘅啫。咁咧。我會覺得如果太過重嘅嘢咧係唔得嘅，因為如果呢個風扇咧都還可以啩，我諗呢一個都 OK 嘅，有眼燈嘅，可以轉嘅。咁我通常買親啲嘢咧，我都會買升級版嘅。咁佢咧都好靚仔，佢好似有幾隻顏色，不過我中意呢隻色多啲。咁佢都係絲頭嚟嘅，嗱配咗一個絲頭啦，另外呢一邊就係咁嘅樣㗎啦。佢都算好長嘅，線就咁長嘅。咁佢後邊咧，我其實揀咗呢一款，因為睇到太多類似咁嘅樣嘅嘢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咁嘅，佢咧就有個絲頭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我插咗俾大家睇下先。嗱就係咁樣樣啦，就係咁樣樣咧，就卡住條線啦。佢就會響啦，即係譬如你叉緊電嘅時候會響啦。咁後邊咧亦都有個掛鈎，同埋有條帶。呢條係屬於啲仿皮帶啦，已經着晒燈㗎啦。咁呢度有眼燈啦，眼燈都會有得較光暗嘅，但係咧如果呢一個咧係聲控版咧，佢就會要講國語啦，要講國語我就即係又係唔淡㗎啦。咁我陣間咧就試下睇下點樣樣啦。佢咧就會顯示俾你睇，佢呢度斬下。咁因為而家我叉住個尿袋啊嘛。即係有個尿袋啊嘛，咁佢就會顯示話俾我聽有幾多，咁佢其實已經同我哋做咗有80幾個%，咁我就掹咗條線啦，就唔好俾佢阻住我哋啦，咁啊由得佢啦。咁啊另外咧，我就試下先，有風力啦，就曉轉㗎啦，我哋玩下曉轉先。開咗個風扇，有個風扇掣喺下邊啦，咁啊有個要曉轉㗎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乜東東啊？睇下先，眼燈㗎啦，睇住眼燈喎，睇唔睇到眼燈？我撳一撳先，撳眼燈。熄咗，撳死佢會不停咁光上嚟嘅，好靜嘅。咁我而家呢一個係當佢係1檔風啊。咁我咧再開多2號風，大家聽下把聲。我其實個咪咧就喺呢度，其實大家可能咧會聽到少少聲嘅，咪出嚟嘅聲可能會大聲少少。哇！吹到前邊鏡頭，我有啲紙巾嘅嘢咧，佢喺度飛。我不如試俾大家睇啦，啱晒啦！呢度有張紙巾。咁咧要想知咧，不如就咁樣啦。回來的，你不要跑的。佢有得睇嘅，同埋咧佢呢度有顯示。嗱，呢個係1檔風啦，跟住佢話俾我聽2檔風啦，跟住3檔風啦，4檔風啦。佢真係幾好喎！我就試俾大家睇，由1檔風開始，有6檔，都係咁柔和啲。跟住咧咁啦，第3檔就咁啦，已經跑走啦。哇，好涼，好清涼。第4檔都係咁。我離遠啲啦，不如嗱，離遠啲都係啊。呢個第5檔啦，已經去到第6檔就咁啦。我企喺呢度啦。第6檔都會飛起嘅。如果去到咁前咧，就勁抽啦。就係咁樣啦。第6檔，喂，唔錯喎。如果我咁樣對住佢咧，唔知個咪收成點咧？我唔好要6檔啦。
我而家開一檔風吹，哇都好勁。其實我好似冇乜見到有啲咩差別咁樣，OK 嘅。唔知大家聽唔聽？唔好再做啦。好啦，大家唔知聽唔聽到聲？我而家特登咁樣吹就 OK 啦。而家特登咁樣吹住自己，咁咧暫時係咁先。咁我再試下個聲先。終於咧就玩呢一個語言控制啊！咁佢咧就有啲巧妙嘅。個說明書咧唔係太過清楚，不過咧呢部機一定要講國語。如果個國語咧，我會俾大家少少啦。今日咧就喺度大家娛樂一下啦，玩下啦。我真係好驚你哋會笑我啊！好啦，而家嚟啦，我未試過。佢要嗶一聲先可以落指令嘅，佢唔嗶咧就冇指令嘅。小貝小貝，開自然風，佢咧就會幫我開到6度，6度係等於自然風喎。咁佢吹吹下咧就停下，吹吹下就停下，即係而家啲風係咁噶嘛。吹下佢唔會勁吹住你噶嘛，自然風咧佢就會模仿佢咧，就吹下又冇吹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咧就將佢留意眼燈啦，不如留意呢度眼燈，等我就控制佢嗰個度數。小貝小貝，開5燈，開4燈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冇笑我啊！小貝小貝，關閉風扇。嗱，睇唔睇到？我呢啲唔鹹唔淡嘅國語咧，就佢都聽到，就已經好好啦。但係我試下咧，佢會唔會聽到我哋講普通話？唔係講呢個粵語。小貝小貝，開夜燈啊，唔得㗎！小貝小貝，開夜燈，要叫咗佢個名，佢叫做小貝小貝，即係貝殼個貝。要叫2次嘅，然後咧佢就會嗶一聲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佢聽到啦，咁就叫我哋講嘢。咁我哋咧就話俾佢聽咧嘅，佢就不停咁嗶㗎啦。小貝小貝，關夜燈，好好玩啊！好啦，唔好玩啊！我哋講翻正經嘢先啊，唔笑爆你個嘴啊！蘭姨喺度講嗰啲唔鹹唔淡，我自己都一路喺度笑啊，真頂唔順。好啦，我哋講翻個操作，就講到咧清潔嗰一 part 啦。咁清潔咧就好簡單嘅，兩隻手咧，佢有一樣嘢麻麻地啦，佢咧就係咁樣樣，逆時針咧，咁佢就擰一擰咧，佢就成個咧可以攞出嚟，咁我哋就可以洗啦。咁因為呢一個咧，點樣講啊？佢個葉咧比較密集啊，可能我哋需要揾一啲嘅工具咧先至可以洗咯。但係呢一個咧葉咧係插唔到出嚟嘅，咁佢就唔係太軟身啦，變咗我哋要攝隻手指咧，咁攝隻手指入去後邊咧，咁慢慢抹咯。咁就因為佢呢一個係直情抽唔到出嚟嘅，咁變咗後邊都係啦。咁佢可以咧去到90度，即係可以咁樣樣嘅。咁譬如我哋掛喺廚房咧，譬如如果有啲廚房咪有啲手柄嘅，手柄嘅位置咧，可以掛得到呢一條帶咧，就可以掛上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用嗰啲堅固啲嘅掛鈎啦，都算幾好玩嘅，都唔錯嘅。同埋佢個風扇真係個風咧係可以接受嘅。佢呢一個咧，其實如果擺喺房度咧，開住嚟用咧，開住嚟瞓覺都好啦，嗰個聲都係唔係太嘈嘅，其實可以接受嘅。橫掂個廚房都係熱辣辣㗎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又可以移動咧，又掛得，又勾得。咁我有個鐵架，有個儲物鐵架喺個廚房度噶嘛，只係加個掛鈎咧就可以掛上去。我覺得幾好玩啊，呢個都幾得意啊！再嚟玩下先，玩多一次，我哋就收檔撳一掣，小貝，打開風扇，要咁樣樣，小貝，關閉夜燈，係咪好好玩咧？亦同埋好好笑咧？試下一個未講喎，我要試下。小貝，打開油頭啊！小貝，關閉油頭。小貝，亮一點。小貝，亮一點。
佢唔可以講光呢點光呢點，佢要講亮一點咁樣樣，唔可以光一點，佢唔識搞嘅。寶貝小貝小貝，暗一點，小貝小貝，暗一點，我唔識講啊，笑下啦。好啦，唔好玩啦，玩到傻啊，笑死大家。就係咁樣樣啦，簡簡單單。咁咧說明書裏邊咧就會有好多嘢去留意啦。咁裏邊係啲指令咧就要記咯。玩慣咗，好似我頭先咁玩得多咧就會 OK 嘅。我又覺得幾好啊。同埋呢一個嘢，譬如我個廚房咁樣樣，一路吹住一路煮飯又唔錯嘅。咁變咗有時齋煲飯佢都會熱辣辣噶嘛，會有蒸氣噶嘛。咁唔開爐頭都係咁噶嘛。咁呢一個都算幾好。我今次真係買得幾滿意，佢真係幾靚仔。佢有好多款嘅，有啲咧一個 remote 喺呢一度嘅。咁但係如果聲控幾好啊，玩下笑下唔錯嘅。咁好啦，同埋嚟緊咧仲有一個寶貝未開，下一條片啦。唔係下一條片，即係嚟緊嘅影片啊。咁我編排會盡快拍俾大家睇嘅。嗰個咧係廚房嘢嚟嘅，又係廚房嘅玩具。好啦，就到呢度先。咁樣幾好啊？唔係喎，睇下先。小貝小貝，大開有頭，笑死人啊！幾好喎，唔錯喎。咁我可以咧喺下邊咁樣搞。哇，吹到！小貝小貝，關閉有頭，打開有頭，關閉有頭，風大啲定。啱兩度，正，哇，好玩啊！擺喺呢個廚房度。影片呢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介紹啦。未訂閱嘅朋友呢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撳埋全部，第一時間呢就會收到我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喎。想支持蘭姨呢，就記得睇埋廣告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